Flip。呢一格咧係大陸版嘅。呢隻車喺香港俾人炒到好貴，呢一格。呢個係中國製嘅。咁咧，好似我仲有一部，就係呢一部啦。呢個有呢一部就係呢個珍珠白嘅，都係 Honda Fit，都係中國製。係啦，咁咧，大家如果再想睇我開新車唔車嘅話咧，下次再見啦，拜拜。